嘅情況啦。哇！你頭好大啊！嗱，你講度搞住，喂，幾個？而家呢個新船嚟嘅，要落水啦。唔係，通常係咁樣噶嘛。嗱，呢個今次係病嘅團長帶領我哋嘅團。今次我哋紮個營咧都唔差噶。下水禮啊，等你啊！阿振振好心急，唔知點算好咧？佢想落水喎。哇，落水喎！點睇啊？阿團長咧，嗱，呢個錢，呢度我哋嘥咗幾嚿水嚟買嘅新艇，雙人艇。太陽油。哎，我要搽太陽油。今日咧，好多啲泥掹仔咧。好多咪有隻咁死咗啊！無緣無故，唔知咩事咧。頭先聽漁船家講咧，可能翻風啊，啲水就好黃。我哋今次又係到咗藍蛇灣嗰個位置啦。呢個以前咧係連埋一線嘅，而家成個堤咧缺咗。我諗應該係俾洪水沖缺嘅。我哋依然咧就喺度紮營。個營咧。今次紮嚟講，我覺得今次歷來咧算係最好嘅一次啦，唔錯。而家咧就係由阿葉掌舵，但係個船咧唔知點解周圍轉嘅。玩個360先，周圍轉嘅啦，幾正！我哋入咗個叢林入邊，我哋啱見到前面咧有一個咧就顯色湖啊！你見唔見啊？前面到呢個嗰啲，你睇下前面有個土著喎，有個土著啊！係喎，俾人霸咗個營喎！哇！你做咩？你入咗叢林啊？你做咩？你做咩？你做咩入咗叢林啊？你做咩入咗叢林啊？我哋挖咗去嘅喎。你睇下幾型，挖得幾型啊！唔錯唔錯，係即係俾一 like 你。我哋啱啱入咗一個叢林入邊，一日順流而出，啱啱見到個土著喺度，但係我哋就衝搏，好唔穩定，呢個船好唔穩定，好唔穩定啊！好近啫嘛，前面啫，好唔穩定，撞死個土著，撞。激流啊，玩緊！玩緊激流啊！好近㗎咋？冇啊！兩個海盜好快咁樣咧，就游上去，衝浪啦！衝浪啦！衝浪啦！嗱呢個咧一陣陣咧喺度好期望啊，冇得玩，好慘啊！哇！嗰度堤嚟噶，過唔到噶，就喺度咧就過緊個海堤，但係過唔過到咧？佢哋過唔過到咧？果然過到喎，好犀利啊！好犀利啊！果然過到個海堤啊！
但係咧好快喎！頭先我咧喺好遠噶喎，可以游到。係啊，係布嗰種質地嚟好冇啲㗎。㗎，嗰種一定襟啦。我哋蛙艇啦你，我影緊㗎。哇，咦幾型啊！阿瑩，加油啊！真真，影緊你背脊啊！見唔到你個樣點算啊？好喎，嗱，Jackie 見到 Jackie 喺度啦，游到嗰度個艇嗰度。咦？嗰個係咪我哋放㗎？應該係啦。哇，個浪嚟得幾高，幾正！見你哋好似周圍飄喎。嚇？個船快啊，定係啲水快啊？但係你依家水好勁嗰水深度。係啊！哇！呢個咩嚟㗎？成個船錨嚟㗎。出邊仲有條坑啊！有個駁㗎。玩唔玩啊？大陸船咯。頭先諗住嗰度唔好影唔到啊，好嘥啊！頭先咧，佢哋咧冧咗啊！佢哋俾水啲浪大哋咧吹冧咗個船啊！你睇下今日個天嗰邊落緊雨啊！嗰邊係啊！但係我哋今次個營紮得幾靚，簡直係冇得彈啊！但係今日咧好多人嚟喎，今日諗唔到啊！我已經出海啦，首航落柱唔係柱航，有2個柱男整2個柱航，我冇俾獎佢哋，標走佢哋，懟俾佢啦，懟俾佢啦！喂，揸支獎啊！喂，翻嚟啊，後啊！啊！走艇！抄嘢啦！嗱，有個人咧就喺度沖涼啦，幾享受大自然。喺度，哇！自從有咗呢個咧花灑之後咧，幾瀟灑啊！嗱，我喺藍蛇尖嘅下面嗰碌尖嗰度去沖涼，仲可以教幾正，可以教高低添啊！嗱，仲有一個，你睇下鹼液器，你睇下，哇！嗱，你知唔知道水樽有咩作用㗎？哇，烘乾㗎。感應㗎，有人有機高咧，佢會升高條繩，好自動性㗎，幾正？你講多次。俾你5星級酒店嘅，跟住咧，室外扎高池，扎高池，感受點樣啊？沖完涼之後，好 fresh 啊！好 fresh， 會食多啲啊嘛，唔夠，好 fresh 啊！呢個咧喺度做咩？演攬喺度，演個攬仔出嚟，你個肚腩咯，你做咩喺度？啊，呢條友咧就喺度咧瞓咗覺，佢話好耐冇瞓覺喎，唉，咁啊唔好嘈佢啦，佢話鋪啲沙落去肚腩嗰度先，佢笑啊，即係未瞓到啦。啊！今次咧幾正嘅天氣，又唔係太曬，有少少風，個感覺咧都好舒服。咦？佢嗰首歌棘啊，好似係嘛？唔知啊，應該轉嗰度。呢個昂男落水啊！
保護當陽城。屋企爛咗啊！咩啊？你究竟搞緊啲咩啊？放咗啲水先啊！搞緊啲咩啊？大家搞緊啲咩啊？搞緊啲咩啊？哇！真係撳到喎！哇！我哋已經上到20米高嘅地方，我哋個水源就喺度。Jackie 咧就俾啲石仔砸隻碌嚟，砸到隻腳仔。不過睇嚟好似唔係好嚴重。我哋再向難度挑戰，繼續向上游。想去做乜嘢啊？揾生果。我哋而家玩緊叢林的法則，你睇下。而家咧，我哋咧就沿住水路上去，我哋擒上去。嗰度咧都幾滑㗎，你睇下。頭先咧有啲危險添啊，佢哋有啲滑坡。嗱，一路沿上去，我哋將個擒高喺度擒上去啦。喂，你我哋嗰條喉唔喺上面啊！嗱，我哋而家就係上咗去啦，佢哋已經上咗上面。咁咧，我而家就沿呢條路咧就擒上去啦，但係都幾危險下，所以咧我要收機先，陣間先再嚟過。點解走翻轉頭嘅？大郎，你兩個唔似喎。你搞緊乜嘢啊？救蟹啊！哇哇，咁多沙蟹嘅，我哋煲粥飲咯，煲粥食咯。睇先，哇！你點放咗去啊？冇殺生咁多啦。係咯，好啦好啦。嗱，影俾阿倫睇。冇殺生喎，我哋捉嚟玩下㗎咋，順阿倫。玩啊就唔啱啊！唔係，我嚟純粹咧就係照顧佢。俾啲嘢要食啫。係啦。嗱，成抽㗎，幾多？嗱，你睇下。呢度唔好啊！呢度上面啲石嚟應該畫唔到，因為嗰度真係好啲。嗰度好啊，嗰度有嘢咬㗎，嗰度舒服啊。方便拍攝啊！我一有蛇出嚟啄你喎。嗰個方便拍攝啊！嗰度再遲啲就做出道啊！
唔係喎，阿倫嗰時隻成日攞成隻燒豬翻去燒嘅喎，又燒鴨燒剩嘅喎。阿倫嗰時肉類好勁嘅喎，又中意食腸嘅喎，所有動物嘅內臟都食勻晒喎。喂喂喂，你去水要污染水源喎你。你咗咧，尋日。尋日俾大風咧遊輪過，我哋啲營幾堅實嚇。而家個清晨啊，一個飛機咧就刷牙，佢哋咧就預備唔知做乜，我諗整嘢食啩。尋日呢個冧檔啊，呢個營，但可惜啦，我哋砌營嗰陣時唔記得去影翻，保留翻。我哋而家幾寫意。早晨。做咩嚟咁查嘅你？你會查嘅咩？你唔查㗎？我都係。冇，我都唔做。我好大。係啊。啲好矛啊！打車嚟嘅啲嘢。啱啊！天地記者啊！實時報導。實時報導啊！呢度有個難民啊！係，你睇下呢啲平靜嘅一面。你幾冷靜，有嘢食邊度得㗎？咦，我條嘢未收喎。各有各忙。哇！魚肉哇！你非常豐富啊，燒有魔鬼魚，有黑蠟，同埋我即係多魔鬼魚，之類啊！仲有阿珍揸住個魔鬼魚，仲揸可樂燒。誒，Jackie 好似病好咯喎！病好未啊？係啊！點啊？阿船長，有咩搞作啊你？搞牌啊？記得冇啦。啊！啱啱落完雨，你睇下個春嘅天，又感覺上好似風雨欲來嘅感覺啦。嗱，呢邊就青天啦，希望真係雨過青天啦。有咩講嘅咩？